大家好啊，我係阿皮啊。上回講到咧就係揀信用卡咧就好多種嘅，但係揀之前咧，我哋就要知有咩伏位。上次一條片啊就講咗咧，就係MinPay最低還款額嘅伏位啊。但係信用卡咧伏位其實都唔止一個嘅。呢樣嘢咧就係分期啊，就係消費分期啦，或者係現金分期啦，都唔緊要。個伏位就係在於咧。月平息啊呢樣嘢，月平息呢樣嘢咧，字面嚟講啦，就係每個月就收幾多利息啦。但係通常咧喺財務上，我哋會睇年利率做一個嘅指標咧，即係話每一年我哋實際俾人徵收到幾多嘅利息做一個嘅比較嘅選項，即係其他嗰啲唔同嘅年份唔同嘅月份甚至係唔同嘅表達方式咧，我哋都要統一咧，佢哋做一個嘅年利率，咁先至方便我哋比較嘅。大家可以望下啦，市面上信用卡咧有好多種啦，就好多嘅分期嘅息率都喺話0.1%附近啦。但係即係大家唔好諗住話，喂，每個月還0.12就好抵喎。諗住0.12乘12即係1.44咪即係1.5% 好抵玩啦，係咪先？哇！你咁諗GG啦，因為條數就唔係咁計嘅。我哋不妨又撳下啲計數機睇下佢哋點樣講先啦。即係假設嗱，大家現金套現話50,000蚊出嚟啊，我哋好人啲還12個月，每個月手續費話0.18%，望到個實際年利率咧係4.04%，就諗下啦，差唔多成20倍啊。呢個就係約略一個數字啦，就係通常大家如果見到個息口或者收續費嘅數字咧，係用月做單位去表達嘅咧，話基本上咧你乘翻20左右咧，就係個實際年利率啦，就係個 APY 啦。就4.04%即係叫做哇，唔太高唔太貴啦。但係喂，如果玩大啲有啲信用卡公司唔開名啦，玩到0.3嘅，哇，咁要0.78% 噶咯。但係假如我哋借多啲，有冇分別咧？其實冇分別嘅，因為其實即係呢個唔係頭先講個 MinPay 還款嗰樣嘢，即係你嗰個嘅利息咧就唔會滾落去嘅。再加上咧，即係滾落去嘅意思就係你係個還本嗰個係 fix 死咗嘅。呢一個嘅現金套現，即係或者消費分期咧，基本上咧你個還本金比例係 fix。咁要講一講啦，呢一個現金套現或者消費分期咧，咁還嘅利息咧，同頭先我哋講嘅 MinPay 嗰個嘅分別喺邊咧？其實就好大分別嘅。第一啦，現金套現咧，佢哋嗰個嘅利息嗰個比率咧就低好多。還款嘅即係比例咧，還本金比例就高好多。其次就係咧，你做咗呢一個嘅現金套現啦，或者消費分期之後咧，其實你嘅信用卡你再做一啲新嘅消費咧，其實係唔會當你欠款喎，係即係你都仲有個免息嘅周期啦，你都可以再即係如果你還得起嘅，你一炮過還咧，其實就唔會徵收你額外嘅息率嘅。但係相反MinPay就會利搭你滾落去，好嚴重。呢個大家就要注意一下啦。咁講完啦，咁現金套現信用卡分期就即係雖然貌似咧就即係分別唔大啦，但係另一個嘅伏位就係咩咧？就係你喺 ATM 度撳錢出嚟。不過咧呢一個嘅即係行為動作，可能大家都唔會咁做，因為大家如果
要撳錢出嚟，你即係寧願去買 gift 卡，即係 Apple Store 買張 gift 卡，之後賣俾人，或者去百佳買禮券，你95折賣翻出街，你都係俾5% 利息啫。喂，大佬，但係如果你直接走去套現咧，喂，你年利率40%喎，大佬，即係呢下係真係好瘋狂喎。即係當然啦，所講 gift 卡呢啲咁，其實都係要你有個周詳嘅玩法安排啦。即係如果你係傻豬嘅，你買完 gift 卡，哇之後咧就再要咧拖住俾面 pay 嘅，咁你梗係傻仔啦。咁但係如果你係話啦，我買完 gift 卡賣翻出街啦，之後咧我再做個即係消費分期咧，有個息口係平過你直接撳出嚟喎。咁啊，但係呢啲就唔多講啦。相信大家都未去到呢個環境，因為如果咧要用到呢啲咁嘅低劣嘅套現方法咧，其實嗰個人嘅財務安排會有混亂啊。咁我相信大家都未到呢個程度。咁啊，有需要嘅再講啦。呢啲就咁。臨尾啦，咁啊再望一望啦，咁啊都係 DeepSeek 咁啊，就講下其實月平息啊點樣轉換年利率啦。咁啊，相信大家都唔會想睇咁多字啦。咁啊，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個黃金嘅 theta 咧，就係乘2，就係你一個嘅月平息乘12乘1.9啊。咁啊 around 就係12乘1.9咁啊，即係20啦，係咪先？咁啊就可以約略估到個年率幾多噶啦。咁有個例子咁啊就係月平息0.25% 12個月，咁啊佢就計啦，咁啊就5.47%喎。咁啊但係如果用個公式去計算咧，咁啊就係5.7%。咁啊，所以頭先講乘20咁啊，5% 咁啊約數啊，咁啊約數嘅 for reference 嘅啫，就唔好太認真啊。始終如果要借錢的話咧，一定要認真咁樣去計下啲計數機知道個實際年利率再貨比三家先至好去博取。如果唔係咧，就你會後悔啊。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先，我哋下次再見，拜拜。